部喺度玩粒圓點啊！你個圓點要走下走下先得㗎嘛，走去白色地方。仲要玩隻手佢，白色地方佢唔會玩㗎。再嚟個，再擺去前邊啦。白點啦，佢唔玩，佢淨係睇住。再擺去前邊啦。擺喺前邊咧，佢 reachable 咧，佢就會捉佢㗎啦。咁你要引佢行出去㗎嘛？玩幾廿年㗎佢呢個嘢。OK。觀眾就嚟瞓着覺啦，Bobo，你再唔活潑啲。哦，熄機咯。拜拜。玩完玩殘啦。